大家好，我係湯圓啊。今次咧就去咗一個新嘅羽毛球場，咁就喺端州嗰度嘅。哇，係應該係肇慶咧最大嘅羽毛球場嚟啦。咁啊，啱啱新開冇幾耐，咁啊特登嚟探店。咁啊個場真係好大，有成10幾個 court。咁佢有一邊咧，左手邊咧鏡頭嘅左手邊咧，藍色箭嗰啲就係專業嘅，咁紫色箭咧就一般嘅。佢有比賽級別嘅場啦，同埋一般訓練嘅場。咁呢度就係洗手間啦，男女洗手間分開啦。咁都企理嘅。咁呢個就係個平面圖啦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咁拍黑球都有得打㗎。咁大家可以上美團咧睇一睇佢嗰個價錢啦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去咗桂城嗰邊啦，恭喜歡聚試咗呢間餐廳。咁之前睇啲街坊咧，見到呢個餐廳嘅名幾特別。今天終於有時間過嚟試下啦。我哋3個人叫咗3樣嘢食。一個豬扒麵啦，腸粉啦，嗌杯奶茶啦。跟住一個叉燒蛋飯啦，咁就個叉燒蛋飯 OK 嘅，腸粉都 OK 嘅，但係嗰個豬扒麵呢，嗰個豬扒就係有待改善。